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Hyper Media。OK，咁啊又到呢一個健康有聲，我同阿 Catherine 同大家見面嘅時間啦咁啊，其實咧臨近新年啦，即係喺呢啲新年嘅日子咧，其實好緊要嘅因為咧大家都會喪食去拜年啊咁樣周圍去見下啲親朋戚友一年一次咁樣咁啊當然啦，一見到面嘅呢啲大時大節咧，梗係喪食噶啦。咁啊食啲咩大家都知啊，我哋新年咧哇嗰啲豐富美食咧。其實某程度上都有啲陷阱嚟嘅，係係啊，好犀利。哇！你知唔知我每一年新年嘅時候咧，即係大魚大肉到咧，即係以前細個嗰陣咧，乜都擺落口。尤其我啲潮州嘢啊，嗰陣時嗰啲潮州嗰啲賀年食品啊，嚇死你啊！嗰啲咩糖塔都冇聽過？我哋鄉下都係潮州啊，我都唔明你講咩嘅，你唔知啊？糖塔你唔知咩嚟㗎？唔知啊？佢成碌塔咁，成碌塔咁樣，成嚿盒都係糖，啲人就咁齋拍嚟食嘅啫喎，好鬼得人驚。唔知啊？好誇張啊，係啊！咁當然啦，即係除咗呢樣嘢之外咧今集我哋都會講下呢個新年至交。咁啊，糕點排名揭秘咁啊呢一款糕點係最低卡路里，咁啊煎定蒸嘅熱量其等實等先啊，咧都可能都未咩啊？拜年，哦咩啊？唔係要拜年咩？哦，咁梗係啦，呢啲咪大家都知噶啦，呢啲一嚟係恭喜發財呢啲，大家都已經好了解噶啦，係嘛恭喜發財啊，身體健康啊，大家最緊要就係咩啦？步步高升，心想事成，心想事成就大晒噶啦，已經 OK 係嘛？好咁啊，點啊？祝大家身體健康。身體健康啦，身體健康啦，係嘛？OK，咁啊，其實咧，即係不如講講下呢個時候，咁啊，究竟咧新年咧，我哋一係要注意飲食咧，注意啲咩咧？其實哦，新年有好多嘢，節慶都有好多嘢食嘅。不過新年最咧就係啲煎炸嘅油角啊，啲炸嘢啦，同埋咧嗰啲糕啊，糕就係最好食嘅，係咯。你中唔中意食嗰啲糕嘅？哇，好窒喎！年糕、裏邊蘿蔔、蘿蔔糕啊芋嘛，頭糕、馬蘿蔔糕啊嘛，蹄糕，年糕，嗯，係啊，係啊，糕梗係中意都有啊。你最食啦，中意食咩糕尤其咯？蘿蔔糕，尤其蘿蔔糕，最哦，中意食蘿蔔糕。好啊，非常好。我最中意食年糕啊！咩啊？我話我最中意，好似好窒啦，係咪啊？我都見到好窒喎。你嗰邊好窒喎，我呢邊係啊，好似係你呢唔會啊。邊好窒喎，係嘛？哦，唔緊要，繼續，而頭先你嗰家冇嘢啦，邊直情冇咗影像。係嘛？而家 OK，而家 OK，係啊，係啊。而家 OK，蘿蔔糕咯，最中 OK，意食蘿蔔糕，嗯，OK，係啊，得，係啦。咁啊，我最中意就食年糕，但係年糕其實係最肥嘅。最肥啊！係啊，年糕最肥，即係如果有幾隻糕嚟講咧，年糕係因為個糖分啊、脂肪都係最高，所以年糕係最肥嘅，但係嚇，最好食嘅。係咁蘿蔔糕咧，蘿蔔糕相對咁多種糕嚟講咧，係比較為低低脂低糖啲，熱量低啲，健康啲咁樣咯。但係要係啦，睇下你點食啦。但係佢油份都勁喎，蘿蔔糕，如果你用臘肉臘味咧，就會油份重啦。如果自製嗯，嘅話咧，你就唔好用臘味咧，就用啲蝦米嗰啲，可能就會比較好啲咯。哦，但係通常蘿蔔糕咧，咁啊大家知道啦，即係要煮嘅方法啦，一係咧就蒸，一係就嗯煎噶嘛，係嘛？嗯，咁係咪唔使係問阿貴，一定係蒸係最健康，係咪咁噶？一定一定爭一半啊，個卡路里都會。嗯，係啊，或爭一者好似半，年糕咁樣，年糕本身個糖都好高啦，咁樣啦，卡路里好高。咁但係咧，年糕咧，如果你再有啲人飲埋啲雞蛋咗去煎嘅話咧，一流。但係咧個卡路里同樣都係爆升噶。咁唔係咁即係年糕即係飲唔飲蛋煎好啊？唔好啊，仲勁啊個點解會仲勁嘅？卡路里，佢油份重啊嘛，你落蛋煎埋仲勁油噶咯，哦，係咪？咁嘅咩？OK，係啊，哦，咁我真係唔知喎，係啦，我仲以為飲蛋煎會冇咁犀利，健康啲係咪？係咯。
我以為唔係。係啊，不過而家 OK，都其實而家都好好噶啦，因為即係而家啲人咧喺即係市面上面啦，我哋都叫做啲人咧注意咗健康多啲，所以咧而家市面咧都會有啲聲稱咧低糖啊、低脂啊咁樣，即係我哋可以多啲選擇咯。咁大家都或者有啲人直情係自己整啦，咁啊可以控制到個糖量啊，或者嗰個蘿蔔糕可以俾個蘿蔔多啲，係咪蘿蔔絲多啲？嗰啲粘米粉嗰啲咧，就糯米粉嗰啲咧就少啲咁樣，咁都會令到個卡路里會低翻啲，健康好多嘅。哦，OK。嗯喂，咁但係其實咧，即係大家知道啦，即係頭先我哋除咗講呢啲糕點之外咧，其實咧，即係啊，新年都有好多唔同嘅賀年美食噶嘛，即係包括啲咩煎堆啊、角仔啊嗰啲係冇大鑊嗰啲。梗係大鑊啦！咁尤其是角仔啦，你入邊通常都係啲椰絲啊、糖啊、花生啊嗰啲咁樣嘢啊嘛。咁嗰啲個卡路里仲犀利，你同埋油炸咧，佢係飽和脂肪都好，嗰個反式脂肪啊都好犀利。即係喺過節嘅時間咧，我自己係覺得中意食嘅可以少少咁樣去試下嘅，食下啦都可以嘅。而家咧都唔會話食好多，好似以前咁樣係咁話勁食噶啦咁樣。咁人開始慢慢大咧，就淺嘗可以咯，因為始係終都唔係成日有得食噶嘛，咁樣咯，係係啦。，OK。哦，咁啊，其實即係咁，但係如果譬如話真係要食，嗯。避免唔到，你冇理由喺屋企唔食呢啲嘢噶嘛。咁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自己即係除咗少食，即係淺嘗之外咧，有啲咩方法咧？如果因為我知道有啲人咧，即係譬如話可能去到人哋屋企咧，譬如話可能食呢啲大魚大肉啦，咁但係某程度上可能飲茶咁樣，其實呢啲幫唔幫到手嘅？其實唔會幫到幫喎。到啊！如果飲茶，即係你去食一啲糕點啊，各方面嘅嘢嘅時候咧，你就俾自己，譬如嘗試配合一杯無糖啊嘅綠茶或者一啲嘅普洱茶都可以。咁但係咧就千祈咧就唔好飲汽水嚟到去配合咯。OK。係啦。哦，即係反同正都要食啦。埋咧喺節日嘅當中嚟講咧，如果我哋要食啲糕點啊、煎炸嘢嗰啲咁樣咧，就要俾自己食多啲蔬菜啊、生果啊，嚟到去抵消翻，即係配合一下。咁咧又唔好食太多嗰啲即係碳水嗰啲澱粉質嘅嘢咁樣咯，就嗰方面就減少咁樣嚟到去進食你嘅點心嗰啲糕點咁樣咯。咁啊新年咧，嗯，咁啊離開唔到咧食湯圓啊嘛，湯圓都靚嘅嘢噶嘛，係啊，好好食噶咯，係嘛，都靚靚地係啊。啊嘛，係嘛。所以咧，有陣時咧，每逢過節咧，我哋咧都會俾自己盡情少少嘅嚇。咁、但係咧，盡情過後之後咧，記住喺節日之後咧，就要俾自己要轉翻清淡一段時間，即係可能幾日或者一個禮拜咁樣食翻清淡少少，咁樣咧嚟到去抵消翻先。如果唔係咧，就不得了啦。OK OK，係好，咁啊見到有啲圖咧，其實 Catherine 都準備咗啊，睇睇先。係紅黑榜，今日呢個係啦，四大賀年糕點熱量排行榜啊，OK。係啊。呢四好。種咧都係超級受歡迎嘅，咁啊蘿蔔糕、馬蹄糕、芋頭糕、年糕，係啦，最好食就係年糕啦。OK，好啦，咁啊蘿蔔糕吓，咁啊100克約有呢個120至到150嘅卡路里，OK，咁啊熱量與脂肪係最低嘅，竟然咁啊排第一位嘅。咁啊第二位咧即係冇咁熱量咁犀利嘅話咧，就係呢個馬蹄糕啦。咁啊100克係啦，嘅話咧，就大概都係120至140啦。佢係主要糖分高啦，佢嘅脂肪啊比例嗰啲直情係卡路里都唔算高嘅，係啦，咁啊但係 OK 就甜咯，係啦，OK，咁啊糖分含量係最高嘅。OK，好啦，咁啊至於第三位係咩咧？就係呢個芋頭糕啦。咁100克大概有150至到180嘅卡路里。OK，嗯，咁啊呢一個熱量咩飽腹感係強嘅。OK，係啦，因為佢係澱粉啊，嗯，OK，好啦，第四就係年糕啦。哇呢係個咧就100克入邊咧有一百幾多180至到80200幾個卡路里係啊，咁啊熱量同埋糖分係最癲嘅。係啦。係啦。嗱，大約我哋100克咧，好似益力多咁上下重嘅，咁100克咧就大約咧，好似半隻手掌咁多度啦。
係啦，嗯，半隻手掌咁多到。咁係。有陣時大約一兩片咧，我諗已經係呢個量噶啦。咁但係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有啲人食成底嘅喎，分開食咯。一底喎啲人，好似蘿蔔糕我食好多蘿蔔糕。誒、要食呢啲咧，如果當你有本事食唔緊要嘅，但係就要之後咧就要控制一下，尤其是有啲人可能你想減磅啊，咁你咪要去控制咯。又或者有啲人可能你本身身體有一啲三高嘅疾患啊，咁你喺呢啲節日咧，呢啲糕點咧，我哋就要去控制咯。如果唔係嘅，嗯有陣時我哋咁樣放縱少少喺啲節日咧，好多人都會嘅，應該。嗯係啦， ，OK，不過有好，陣時我哋咁啊大家都想食得健康或者唔好咁肥啊，因為驚突然間喺一個節日就可能增幾磅喎咁樣。咁你喺飲食上面咧，我哋淺嘗控制一下，配合啲蔬果咁樣，都或者少啲澱粉，即係少啲米飯咁樣，咁咧嚟到去抵消翻都可以嘅咁樣。哇！你話米飯，你知唔知新年咧有陣時我哋食咩啊？臘味飯啊！啊，呢個我唔食㗎。臘味飯啊，真係呢個先恐怖嘅，係嘛？係啊，就有啲人好多油啊，中意食仲要臘臘味，味，我唔食臘味嘅，所以咧無可奉告啊！臘味飯、好糯米悶喎！你飯，乜都唔食，我好多嘢都食嘅，我係唔食嗰啲醃製嗰啲臘肉啫嘛。哦，係咩？即係係啊嗰啲咩啊？醃製嗰啲臘肉咁，即係西式嗰啲都唔食噶，即係嗰啲火腿，Hams 嗰啊嗰啲啲我食㗎，有乜分別啫？冇嗰隻咁鹹啊。全咪一樣，唔係你 ham 你又食係嘛？我真係冇食唔食臘腸、臘肉嗰啲喎，但係好多人哦都食嘅，我知道好香嘅，哦，係係咯。哦。但係我覺得我冇乜興趣嗰隻咯。好啦，熱量對決吓，煎同蒸熱量相差有成50%嘅，OK。咁如果譬如話蒸糕點呢一度有寫啦吓，咁啊原汁原味，不額外增加任何嘅油脂吓，呢一個咧其實嗯。咧係好啲嘅。咁啊煎炸糕點個分別就係點咧？額外咧就吸收大量嘅油脂，熱量增加50%以上，係哇！啊，所以咧呢度要特別留意啊！如果真係咧想煎香佢嘅話，即係想香口啲噶嘛，咁咧可以嘗試下，譬如一啲氣炸鍋啦，真係可以唔使嗯落油都得，係咪？又或者嚟講咧，即係可能一啲易潔鑊啦，或者用一啲嗰啲吸油紙嗰啲牛油紙，鋪住去咁嗯嚟到去煎，咁可能咧用嘅油就唔需要咁多，慢慢細火慢慢煎，咁就可以香口啲咁樣咯。但係如果你話要落好多油嘅，咁呢個就要特別留意啦。同埋咧，如果蘿蔔糕咧，因為蘿蔔糕咧，佢本身蘿蔔咧係比較水分重啊，嚇維他命 C 又好豐富，纖維又好豐富，所以叫做喺咁多糕點嚟講咧，就叫做比較健康啲。我哋叫做健康啲嘅啫。咁但嗯。係如果可以嘅話咧，譬如自己整嘅話，仲更加好啦，因為你真係可以喺飲食上邊咧去控制咧。我哋真係唔好用嗰啲臘肉啦，因為個鹽分啊、個蠟質啊、油分都會比較重啊嘛，啲臘肉。咁我哋就用啲蝦米啊、香菇啊、乾瑤柱啊嚟到去替代咗佢，一樣都可以好香口嘅。不過就係你頭先咁講咧，我突然間就覺得係喎，即係我冇諗過用蘿蔔糕去擺落氣炸鍋度搞咯。如果擺落氣炸鍋度，咁咪真係方便啲喎，同埋健康啲喎。係啊，唔使落油都可以有少少香口脆卜卜啊嘛。哦，因為其實即係煎點解要煎？煎就係希望有啲脆口嘅感覺啊嘛。嗯，哦係啊。，OK，好，跟住試夠公式，糕點健康配搭法，可唔可以講下呢個係點啊？呢個咧就係咧，原來咧我哋喺中意食啲糕點啦，我哋又希望能夠食得健康啲，可以控制好個份量，又可以令到我哋食嗰樣嘢冇咁高嗰個即係嘅熱量啊，可以達到一個健康嘅指標啊，或者冇咁容易肥啊嗰啲咁樣啦，肥啦，因為啲人食得太多糕點，卡路里高會好容易肥噶嘛。咁呢度咧就希望咧，或者俾個意見大家喺呢個農曆新年咧。我哋就可以嘗試食呢啲糕點嘅時候，配合一啲生果，嗯，係啦。
OK，咁你好，譬如睇下第一個咧係尤其我最中意嘅年糕啦，年糕係啦，年糕加呢係啦，一個即係類似草莓啦、士多啤梨咁嘅東西啦，係嘛？係啦。咁咁因為啊，低 佢都係有 GI 係咩嚟㗎？低 GI 個升糖指數會低翻，即係冇咁快令到個升糖指數哦，高咯。係啦，個血嗯糖飆升咯咁樣。咁其實除咗一啲草莓啊、藍莓，即係士多啤梨嗰啲之外咧，譬如蘋果咧嘅配合都係好好嘅。嗯，好啦，因為都係一咁啊啲低 呢度 GI 纖維高，咁可以增加個飽腹感，又可以高令到抗氧我哋嘅食化，道仲有呢個平衡呢一個甜膩感。OK，係咁啊呢個就係第一個配合啦，推薦嚇呢一樣嘢，年糕啊、蘿蔔糕嗰啲。OK，咁啊係至於第二係咩咧？第二就係蘿蔔糕加呢一個橙啊、柚子啊咁樣樣有維他命 C 嚇。又可以解咗啲肥膩啊，嗯，好啊。係啊，咁啊即係至於第三個推薦，你而家呢度咧嘅意思咧，即係有啲人啊，我好中意食呢啲糕點嘅喎，咁我哋都話唔好食太多啦，淺嘗啊嘛，係咪先？即係而家係健康嘅飲食方法。咁咧，譬如我哋食一兩件咁樣都好咧，咁啊喺同餐嘅時候咧，亦都配合一啲生果去食，就唔係話啊我又食多啲年糕，又食之後咧又食一大盤生果，就唔係咁樣嘅意思，而係一齊去食，咁啊又可以令到個口感多啲，又可以去食到自己中意食嘅嘢。嗯，OK，好啦。至於推薦三係咩咧？就係呢一個芋頭糕加呢個奇異果。OK，含呢一個消化咩素啊？消化酵素啊，因為芋頭消化糕咧，酵素。芋頭係澱粉質啊嘛，即係澱粉質佔嘅比較重咯。但係咧，芋頭糕有一樣嘢好啊，你見到佢嘅卡路里咧，即係都唔會高㗎，因為咧芋頭本身係一種抗性澱粉嚟㗎。嗯係啦，即係，OK，佢本身都喺個腸嗰度咧係比較難消化吸收嘅，咁令到個升糖咧都係比較慢嘅，咁所以芋頭糕都係 OK，咁但係因為佢都係澱粉質，咁你亦都要增加佢嘅消化酵素，有助去改善，即係冇咁容易滯咧，咁我哋就會食啲菠蘿啊、奇異果啊、木瓜都得，咁但係我哋就嗯。會揀奇異果咯，因為菠蘿始終都會係甜啲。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奇異果可以係一個好好嘅配合。所以咧，呢一個自救公式係咩咧？咁啊，就係大家記住啦，就係點樣加埋一齊食就健康啲咧？就係呢啲糕點嚇，首先你要份量控制啦，就唔好咧喪食啦嚇。即係一片起咗兩片止就好啦。當中咧加翻啲綠茶可以解油膩，OK。咁啊，同埋亦都加翻一啲低 GI 嘅水果嚇，幫助消化。咁你就有一個健康嘅過年啦。係啊，同埋即係有啲人咧會可能即係你學你話齋，去朋友屋企咧已經係喂煎啲糕你食啊咁樣噶啦喎，係咪啊？咁如果你真係當咗點心咁樣嚟到去食嘅話咧，記住夜晚嗰餐飯啊嗰啲咧就要食少啲嗰啲碳水化合物嘅嘢，即係嗰啲粉麵飯嗰啲就要食少啲啦。嗯。係，其實講真啦，新年仲有啲咩啊？大魚大肉啊，食肉啊，嗰啲豬肉咧，嗰啲以前我哋最興啦，而家應該冇乜噶啦。發菜蠔豉、而家都花膠炆豬有。肉，仲有人食發菜蠔而家都豉啊！有，梗係而家係咪？有啦，年年係啊，第一哇！嗰兜豬肉啊，有啲人仲有咩啊？新年食盤菜㗎。係啊，好多時節都會食㗎。哇！你盤菜嗰兜嘢，你估即係藥啊？係嘛？而家食盤菜，有啲人就喺出邊直接買。最近年咧，我啲屋企人咧，佢哋都會中意自己整啊。嗯，係啊，都越整越出色㗎，可以話係啊。係啊，係啊，但係通常咁啊，都現但係成買嘅，買咗翻屋企加熱，通常都係咁嘅。係啊，加熱都好容易啊。咁但係咧，其實盤菜因為都好多嘢個，主要咧大家如果真係食嘅時候咧，真係要注意嗰個汁咧，就唔好點咁多，係啦。咁嗯。同埋都係嗰句啦，淺嘗咯，就唔好食到底啦。係嘛？但係好難，因為佢擺咗擺咗啲嘢喺入邊咧，索咗佢汁咧，你焗食焗哦，拍佢仲好哋啲汁，味啊，係咪啊？係嘛？啊，即係例如嗰啲咁嘅白蘿蔔咧，咪索鬼晒嗰啲底嗰啲汁咯，係嘛？嗰啲係。豬皮啊，咪索鬼晒汁咯，嗰咁之後啲嗰啲食枝竹啊，食多咗，過節食多咗，咁之後嗰幾日咪食翻啲清啲嘅咯。
係嘛？咁有啲人咧同埋新年會飲酒嘅喎，飲酒其實會唔會話飲咩酒會健康啲㗎？有冇分㗎？紅酒啦，梗係因為地中海飲食文化都係建議飲一小杯紅酒咁樣噶嘛。係咪？嗰啲地中係海唔係嗰啲頭啊，頭頂嘅地中海啊，唔係啊，地中海飲食地文化中海飲食文化係一啲近海嘅飲食文化咁樣嘅，食啲白肉啊、係。瘦肉啊，而家全球都係講緊呢樣嘢。係啊，喂，其實咁講係咪即係話真係新年如果要食咁多美食咧，最健康係食魚啊？年年有餘啊嘛，食魚係咪最健康嘅比較越少腳越好啊嘛。？OK OK，食魚啊，因為潮州嗱，你喺潮州人啦，知道咧，潮州通常咧喺新年呢段時間咧，其實都係中意食烏頭噶嘛。烏頭其嗯，實係真係好似最唔油膩㗎，係咪啊？或者係其實咧最健康比較健康。食魚咧，我自己就比較真係中意食嗰啲三文魚啊嗰類型嗰啲啦嚇，因係，為始終個 omega 3比較容易去攝取啲咁解嘅啫。咁正式嚟講咧，即係地中海飲食文化都係建議食一啲深海嗰啲魚啊、紅肉嗰啲魚咁樣嘅。咁但係其實咧魚咧，佢係一般係比較低脂㗎。同埋白肉啊嘛，低脂啊嘛，所以都係叫做個蛋白質咧係比較都係好全面，可以好容易去攝取咯。咁都係適合好多所有嘅人嘅，我哋都叫做係啦。但係食魚咧要注意一樣嘢，就真係要講求新鮮，有啲食材，因為有啲人你病嘅，你話食瘦肉粥好定係魚粥好啊？即係魚片粥好啊？應該魚粥好啲係嘛？如果真係唔舒服嘅時候，可能會建議食瘦肉粥喎。係咪啊？哦，點解？因為魚你如果生嘅話，又驚佢含菌量高噶嘛，即係可以好容易變質啊嘛。咁所以如果真係唔舒服嘅時候，可能食魚片肉咧，魚片粥嘅話咧，就可能你會建議你食瘦肉粥好過魚片粥啊。哦，OK，瘦肉係啊。粥好啲係嘛？係啊，咁但係而家咧，我自己咧就因為我哋之前都有修讀呢個運動營養學啦，咁樣有陣時喺飲食上面咧，有陣時如果譬如有啲人病咗咁樣，我哋要去調整嘅話咧，我哋反而去煲粥嘅話咧，唔係淨係煲白粥噶喎，因為白粥佢都係一個精製澱粉啊嘛，咁我哋就會加啲即係十八穀啊，即係好似一啲咩嚟㗎？八寶粥咁樣咧。哦哦哦哦就會加多啲唔同嘅穀物落去，就一齊哦，例煮如咧，嚟到有好多種嘅豆類噶嘛，嗯係咪啊？即係有啲18穀啊、21穀啊嗰啲咧，嗰啲穀物類咧，佢會有好多嗰啲穀豆落去噶嘛。你有冇買開嗰啲？因為我成日就冇啊，買嗰啲嚟到，我就成日買嗰啲18穀啊、16穀咧，撈埋啲米飯一齊煮嘅，哦哦咁，OK，你就冇得冇喎我冇，偏食啦。係啦，因為有啲人唔中意食啲豆嘅，你要煮豆你都好麻煩，咁所以咧，你唯有就用嗰啲18穀簡單啲一 pat pat 嗰啲，或者喺出邊買去汁啦，咁你就撈埋晒啲米飯嗰度一齊煮咧，就可以食得更加營養均衡啲咯。咁如果當你咧個身體係差嘅時候咧，我哋食白粥叫做容易消化啲腸胃咯。但係你要養翻個身體咧，反而咧喺運動營養學咧，我哋都會比較建議多啲穀物類咧，就可以加啲18穀落去一齊煮。冇錯。係啊，不過頭先你講開咩運動營養學嗰啲乜嘢啦，即係我成日覺得咧好得意，即係有好多人咧都既然話我應節咁啊避免唔到啦，即係譬如話好似可以飲食又會多咗啊，或者係應節你可以唔食湯圓咩咁樣係嘛？即係發財好市啊，發財好市啊嘛，咁一定要食啦。即係既然你係真係咁跟得咁足，即係新年嗰啲咪習俗，咁有冇聽過一句説話？新年最緊要出去兜個圈行翻個大運係嘛？咁你可以行山都得㗎係嘛？步步高升咁嘛，係啊，行山係嘛？係嘛？嗯，咁咪當係食完嘢，跟住行一轉山，行個大運嚇，兜個大運咁樣，其實都係應節嘅喎。咁亦都可以順便做運動㗎嘛，係咪啊？你都幾好啊，行山行個大運。如果俾我，係嘛？寧願揸架車去行個大運啊。咁啊唔好，我哋呢個健康有 say 啊嘛，健康有 say 啊嘛，要提大家係嘛？即係既然你要應節啦，就唔該應足啲係嘛，唔好淨係食哦，係嘛？係啊，即係啊，係嗰啲叫做咩啊？
即係坐言起行嚇。除咗要食之外，其實既然係咁樣啦，就唔該成套做埋行大運，我覺得都係一個係啊方法。其實人人都中意食㗎啦，係咪先？不過喺過節嘅時間咧，即係任何嘅節日咧，我哋都會好多時咧會食多咗㗎喎。咁但係食多咗唔緊要嘅，之後真係要後嗰個禮拜可能食翻清啲啦。頭先講咗，又或者咧，而家我哋要去食嘅時候咧，我哋就喺平時嘅飲食咧嗰度再去點樣去配合去食咯。所以適可而止，淺嘗呢個係我覺得係幾好嘅，即係容易啲去接受。同埋咧有陣時咧，好多時而家香港地咧，普遍啲人咧有一啲叫做生活習慣病咧，有一啲唔同嘅大病啊，有啲人可能都唔好話要年紀大，即係可能30-40歲，我哋都聽過會係要食血壓藥啊，或者膽固醇藥啊，有呢啲問題嘅喎咁樣。咁你有膽固醇高啊、血壓啊嗰啲咁樣，咁你喺飲食上邊咧，你就更加要嘗試呢啲健康嘅飲食法，又可以過節去食你中意嘅嘢，但係又可以食得比較為健康啲咁，譬如可以就頭先教蒸就好過煎咁樣咯。冇錯嚇，不過大家記住啦，因為我哋後生啊嘛，即係我哋作為後生嘅新陳代謝快嘅，咁你食得多呢啲都唔係一件好事。咁但係因為始終咧，你拜年咧都會有一啲長輩啊，年長啲嘅係嘛，即係我哋嘅，即係可能啲公公婆婆、親戚屋企啊，即係親戚啊嗰啲咧，就真係要就住啦，即係可能即係要佢哋食得清淡啲啊，老人家咧新陳代謝慢啊。所以咧，即係都就住大家即係自己覺得自己有 quota，唔代表人哋有 quota 嘅。咁啊，所以我覺得係真係要照顧下啲老人家諗多少少啲甜嗰啲咧，可能咧平時煎嘅即係嗰年糕咧就話：哎呀，婆婆唔好食咁多年糕啊，不如我整個蘿蔔糕俾你，蒸個蘿蔔糕俾你食咧，咁係嘛？係嘛？即係咁氹下老人家開心係嘛？即係叫佢哋要食呢啲但係就要健康啲咁樣係嘛？係嘛？都好緊要嘅。係喎，如果你蒸嘅時候咧，有啲人咧好中意點豉油㗎喎，即係點啲醬汁㗎嘛。咁而家好彩咧，坊間咧都有啲譬如低鈉啊，嗰啲咁嘅豉油啊咁樣，我哋都可以選擇嗰啲啦。係嘛？係咯，都可以係從啲細眉細眼嗰度可以食得健康少少。雖然未必幫到好多，但係好過乜都唔做。係啊。但係其實每一樣食物咧，我自己覺得每一種嘅食材咧都有佢自己天然嘅味道嘅，所以咧我咧食嘢咧好多時都唔點豉油㗎。咁點樣會有味啊？就咁落啲海鹽嗰啲啊？唔使啊，啲嘢本身有味道㗎。好淡喎，有啲真係。啲嘢有味道㗎嘛。淡喎，咁我又唔得。我覺得又唔得，我覺得即係做人咧，又唔可以完全冇呢一個人生樂趣。有冇搞錯？好好食嘅啲嘢本身有味已經好食㗎啦，點會冇樂趣咧？唉，真係唔得，俾我真係唔得。我覺得點都有啲味係嘛？咁又雖然話原本有味啫，咁如果樣樣都有味，咁咪嗰啲調味就冇生意啦，係嘛？嗰啲糖鹽油嗰啲，梗唔係啦，我哋要食得健康嘅話，啲醬即係啲味咧，我哋可以揀天然噶嘛，例如香草啊、黑胡椒啊、薑黃啊嗰啲咁樣，咪天然啲又有味咯。蒜頭啊，係咪？蒜頭都係香又天然又健康㗎，即係唔一定要用一啲豉油啊、蠔油啊呢啲咁嘅醬汁噶嘛。係嘛？哦，咁打邊爐咧？打邊爐可以唔使醬汁都得㗎。即係霎嘢嚟食。咁你個邊爐，你個湯已經有個味喺度噶嘛，係咪？咁你可以，譬如我就比較打邊爐啲人就會用一啲譬如天然啲嘅，可以用一啲昆布湯啊，或者啲堅魚粉啊、啲堅魚湯啊，啲已經好好味噶咯喎。咁啊係，咁啊係。盡量啦，盡下人事啦，係嘛？即係我覺得又好難揀得咁清，盡下人事啦即係均衡飲食最緊要做下運動即係新陳代謝咁我覺得最緊要呢個嘅係啦，均衡啲啦，係啦。好啦，咁啊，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啊，主要咧喺度咧再次咧祝大家咧身體健康新一年咧步步高升，心想事成，呢個好緊要噶大家最緊要咧適可而止即係有個說話叫做病從口入咁啊，希望咧大家咧即係愛惜自己身體點解咧？因為新年咧逗咗咁多利是希望揾多啲財源廣進嘅情況底下咧，都要
有我嘅健康，先至可以好好享用到自己嘅成果，揾錢係嘛？呢個好緊要嘅。OK，好多謝咁多位，咁啊大家記住繼續黐住我哋 Hyper Media。OK，咁啊下次再見啦，拜拜咁多位，拜拜，拜身體拜。健康。